大家好，我係奧巴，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套超自然動作恐怖片《罪人們》啊。咁究竟呢一套被譽為神作嘅電影好唔好睇呢？咁以下落嚟嘅時間有劇透成分嘅，咁如果大家未睇呢一套電影，可以睇完再返嚟睇我嘅影評，又或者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咁就可以喺片頭畫面返嚟，我哋就可以開始啦。首先都同大家講下呢套電影嘅故事大綱啦。故事係講述由 Michael B. Jordan 飾演嘅雙胞胎，咁喺電影入邊呢，就叫阿煙同阿通啦。咁佢哋係參加過第一次世界大戰嘅士兵嚟嘅。之後呢，佢哋就去咗芝加哥嗰度發展啦。咁佢哋就做咗唔少犯法嘅嘢啦，然後就帶住賺到嘅錢呢，就翻返嚟佢哋嘅故鄉，咁就想開一間酒館去做生意嘅。咁佢哋就買咗一個廢棄嘅鋸木廠，然後就四出去招攬幫手啦。咁為咗夜晚嘅酒館開張呢，去做準備啊。咁而佢哋嘅堂兄弟，人哋稱呼佢做傳道仔嘅 Sammy， 咁佢老豆呢，就係一位牧師嚟嘅。咁佢老豆就唔中意個仔群埋煙通兄弟啦，亦都唔中意佢玩嗰啲藍調音樂啊。因為相傳呢，藍調音樂就係同魔鬼溝通嘅音樂嚟嘅。咁正當佢哋喺度準備酒館開張嘅同時呢，另外一邊就出現咗吸血鬼襲擊人類嘅事件喎。咁究竟最後吸血鬼會唔會將酒館裏邊嘅所有人趕盡殺絕呢？咁就留翻俾觀眾自己睇啦。呢套電影其實係因為我睇咗少量嘅影評，咁見到評語都幾好，咁所以呢就令到我想入場睇嘅。初初都以為係會主要係講嗰啲種族歧視嘅問題啦，原來後半段呢係變咗一套驚悚片嘅，咁所以呢都係有少少驚喜嘅。咁首先我都講下好嘅地方啦。咁啊，其實我覺得成套電影最重要，亦都係我覺得做得最好嘅呢，就係嗰個嘅成套戲嘅氣氛啊。由 Michael B. Jordan 一出場開始呢，其實就已經帶咗我入戲啦。成套戲嘅氣氛呢係比較陰暗嘅。咁由兩兄弟喺度籌備酒館開幕嘅處事作風啊，到中間吸血鬼嘅出現，到後段電影嘅高潮，酒館派對嗰一度，咁啊一直呢都係吸引住我嘅。咁而呢一套電影呢，亦都好強調嗰個嘅藍調音樂啊。嗰個 Sammy 傳道仔呢，咁佢唱歌都真係幾好聽嘅喎。咁成套戲就係利用呢一個嘅氣氛同埋呢一個嘅藍調音樂呢嚟到去吸引觀眾啦。視覺場面呢，喺頭大半套戲其實係冇乜特別震撼嘅，係去到最後咁啊先有一啲震撼嘅視覺畫面出現。但係我亦都唔會覺得呢頭半段戲係好悶嘅。Michael B. Jordan 咁當然就勁正啦。雖然佢喺呢一套電影入邊係飾演一個壞壞地嘅人啦，咁但係我都俾佢嘅氣場吸引住啊。咁再加上佢一人分飾演兩個主角，咁啊都可以演得咁好呢，絕對係呢一套電影最大嘅亮點啊！咁另外一個白人女演員希利斯丹菲呢，嗰個造型係超級靚女喎。咁啊佢樣靚啦，身形又正，咁佢去酒館嗰一條裙呢，又勁 sexy 喎。咁其實呢，一有佢嘅鏡頭，我就俾佢吸引住噶啦。不過好可惜呢，佢就係喺派對裏邊第一個俾吸血鬼咬嘅人啊！呢一套電影嘅吸血鬼係比較特別啲嘅。佢平時呢係會扮普通人去引你嘅，咁啊，但係到佢哋變翻吸血鬼毛嘅時候呢，佢哋都可以照樣喺度講道理嘅喎，咁啊同你講話俾人吸完血之後呢就會得到永生咁樣，咁去吸引你呢出去俾佢殺咁樣。成套電影其實呢去到後半段吸血鬼出現之後，咁都唔可以係稱得上話係好恐怖嘅，咁但係就 keep 住都係有一種陰暗緊張嘅氣氛。咁特別要讚嘅就係成套電影呢幾乎都係冇一啲嚇人嘅 jump scare 位。咁啊，有一兩幕其實我都以為一定會俾佢嚇親死㗎啦，但係最後原來都係冇嘅。咁之前我都有講過啦，我係好唔中意呢啲 jump scare 位嘅。咁但係呢一套電影呢，就可以利用一個氣氛嘅營造，咁就令到觀眾係有緊張嘅氣氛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值得一讚嘅。咁我都講下呢一套電影我覺得冇咁好嘅地方先啦。前半段呢，如果我覺得再緊湊少少，我會覺得更加好嘅，因為成套電影138分鐘啦，成2個幾鐘，咁其實我覺得呢係可以刪除翻少少，令到前半段再緊湊少少呢，咁個節奏就會更加好啦。咁另外吸引傳道仔嗰個人妻黑人啦，咁如果佢係再靚啲嘅話呢，咁我覺得就更加好啦。咁可能電影要揾一個識唱歌嘅黑人啦，咁所以就揾咗佢嚟演。咁但係我諗大把黑人女演員識唱歌啩，又或者咧可能其他觀眾覺得佢都幾靚啦，但係我就唔係咁識欣賞啦。咁另外嗰啲嘅吸血鬼好搞笑嘅，佢哋係要被批准呢先至可以入得屋去殺人嘅，所以佢哋雙方喺門口嗰度對峙啊同埋講數嘅場面呢，我覺得係有少少搞笑嘅。咁另外有一個亞洲嘅女人啦，
咁佢個老公呢，就已經被吸血鬼咬咗噶啦。咁而嗰啲吸血鬼亦都要挾佢呢，佢再唔出嚟嘅話，咁佢哋就會咬埋佢個女。咁所以呢，佢嗰個嘅女人呢，就等唔到天光啦，然後就突然喺屋入邊大嗌一句，叫嗰啲吸血鬼入嚟。咁其他人就立晒架撐，然之後個個就進入戰鬥模。咁嗰幾廿隻嘅吸血鬼呢，就衝入嚟互相廝殺咁樣啦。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幕呢，係有少少突然嘅。咁雖然我明白嗰個女人因為都驚嗰個女會俾吸血鬼咬啦，咁所以開始有啲發癲。咁但係畢竟如果你嗌嗰啲嘅吸血鬼入嚟嘅話，其實呢就大家都係差唔多死路一條噶啦。咁講真，嗰度係有幾廿隻吸血鬼喎，咁一定係打唔過噶啦。咁所以其實其他人呢，應該都會盡量都想去安撫佢嘅心情噶嘛。咁但係突然就佢爆一句呢，然之後嗰啲嘅吸血鬼就衝入嚟。咁我覺得呢，呢一度就爭少少嘅。咁我都為呢一套電影評一評分啦，咁我會俾8.5分嘅，因為呢，其實呢一套電影係俾到驚喜我嘅，咁佢亦都係被譽為神作啦。咁其實我睇完之後，咁我覺得佢都係一套好電影嚟嘅，咁但係我又覺得未至於係神作喎。咁但係如果之後佢喺串流平台上映嘅話呢，咁我都係會再翻睇多一次嘅。咁唔知大家又睇咗呢一套電影未呢？咁如果睇咗嘅話，都可以留言互相交流一下。中意我嘅片可以 like 我嘅片 ，subscribe 我 channel，share 俾朋友睇，撳埋鐘仔就有新片就會彈俾大家睇㗎啦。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先，我哋下條片再見。